岩用看天輕結霜。香港粵劇演員揾幾多錢？而家咧就執嘢去百和排練追魚嘅開打，一陣間就見啦。咁追魚嘅開打部分呢，咁我哋就會有3個部分嘅。第一個部分呢，就係我個人表演啦，就有呢個下場花啦，跟住有對打啦，同埋最緊要嘅出手部分。出手喺我哋戲曲嚟講呢，係一個好重要嘅武打程式。我哋會用唔同嘅槍啦、唔同嘅武器啦，喺空中呢做一啲唔同嘅技術，去展現我哋開打嘅場面啦。例如好似神怪戲啦，或者一啲陣法咁樣，都會用到出手嘅。又做咩啊？你橫咗佢。走！你都係有得。呢一段呢，就係追魚嘅其中一個片段啦。雖然係武打，但係我哋都唔可以缺乏表演，尤其是利用武打嘅形式去表達人物嘅內心心理。其實每一日嘅生活都離唔開練功、排戲同埋唱歌，呢個就係戲曲演員嘅一日嘅生活啦。練完追完冇幾耐，我哋就要練呢個再世紅梅記，裏邊有好多長水袖嘅動作啦。我記得嗰陣時咧，每日係要練100下，就算而家都比較純熟，但係都要 keep 住對水袖嘅運用。叫氣火啲口水大件事喎。喂，講嘢啊？咩教嘢啊？咩啊？起身。你係衰佬。喂，唔得啊！冇咬啊！
我呀！欲是愛，今後會難分開。能飛上風河，情意真難忘。早上嘅個人練功時間練完之後呢，我就會下午同振文有一段排練嘅時間，咁我哋都經常會一齊排練嘅。呢度唔係啊，呢度追殺啦，呢度追殺啊，係啊。由於呢一日呢，就撞咗好多唔同同事嘅工作，咁舞台監督呢，咁佢就嚟唔到，所以燈光啊等等嘅嘢呢，都需要自己去安排啦。咁你要買個眼鏡嚟對。上次呢就有2個搭一搭。咁7隻喎？有10隻㗎呢啲。金色呢副就有，銀色嗰副唔夠。嗰個相機嚟㗎嗰個係咪？係啊。咁鬼先做咩？犀利啦！真係真係。哦，直頭追唔上。哦，係咪有個啲針？唔知。有啲新買嘅針。有。準備好所有嘢呢，咁我哋就準備出場啦。因為燒肉去。啱啱咧，我哋就演出完錦田10年一屆嘅曹恩建醮嘅演出啦，好高興可以參與其中咁盛大嘅神功戲。好多謝大家嘅支持，令到好少去接觸粵劇嘅人都願意走入嚟呢一個去感受我哋嘅傳統文化。演出就過後啦，就快新年啦，喺度咧就祝大家新年快樂。咁喺6月份咧，我哋就會有一個新嘅劇目上演，就係叫做《盛讚往事》。咁我哋係想講香港嘅故事嘅，都係我首次用自己嘅劇團啦，自己嘅班牌去做一個近代史嘅一個劇目。我想講香港故事啦，係一個清末嘅故事嚟嘅。咁當中咧，我哋都會將清末嘅一啲民生啦，去展現出嚟啦。譬如當時嘅環境係點啦，咁當中我哋就牽涉好多劇本啊、導演啊、服裝啊，甚至排練嘅經費係啦。其實因為呢個 topic 我都係想同大家講呢套戲，一個喺香港做一套粵劇或者做一個花旦，我哋需要使幾多錢嘅？新戲裏邊嘅導演費同埋編劇費啦。咁係達6位數字嘅，因為我哋嘅工作係由1年前，可能2年前我哋已經開始工作啦。咁而且係無論揾邊一位去寫，咁其實喺呢個香港嘅導演費及呢一個
編劇費都係大概呢一個數字上面啦。咁其實演員我哋叫六柱啦，咁我其中一柱啦，六柱係乜嘢咧？六柱係我哋粵劇裏邊嘅6位台柱，係啦，6位台柱就係我哋主要演員啦。咁佢哋嘅我哋揾得主要演員咧，當然佢嘅經驗啊，或者佢嘅名氣啊，都係有相當咁上下嘅。咁我琴日統計咗有主要演員啦、群眾演員啦。群眾演員可能你總共連埋可能係20人左右，咁我哋係需要30幾萬至40萬嘅費用支出嘅，2萬起啊！我哋計過係2萬起，因為我哋做2日。咁然後下一部分咧，咁我哋就會牽涉到去幕後人員啦。咁幕後人員啊、長租啊等等。咁再加埋排練費咧，嗰度都係需要15萬左右，係啦。咁連埋長租啊，連埋因為我哋響排我個團咧響排係響2次嘅，係啦。咁同埋仲有小排啦，咁我哋排練可能要一啲小排就係啲小組排練啦，咁我哋場地啦等等同埋有一啲群眾演員咧我作為班主咧我係會發放呢個排戲金啦。咁第二個話題咧就係我想同大家繼續分享嘅，就係香港粵劇演員揾幾多錢？想知道我哋粵劇行業揾幾多錢？記得 follow 我下一集，訂閱我頻道啦！